2026年5月19號，落緊微微雨，但都可以唔使擔遮。前面就東華東苑，啲樹生得幾好，真係好啦。呢度前面就東華東苑，哇！條密魚嘅好似，行急兩步先。隔離就係香港大球場，咁咪翻工。入去睇裝修，做過嘅之前，所以都係冇難度。咁啊，做到今晚啦，哇！好密魚，好密魚，過對面巴士站避一避雨先。哎呀，好大，好密魚，開啦嚇，上嚟一滴雨都冇嘅，好避一避雨。咁啊，開工開2點15分，1點9折位。而家真係早咗成個鐘，又落雨。公園嗰啲木凳又濕晒，冇得坐。咦？巴士站有啲凳咯，都係濕嘅。咁啊，算啦，入去簽到，喺裏邊坐，喺裏邊等開工。咁啊，唔好喺條街度等啦。哇，好密魚喎都。好啦，喺度等到細雨啲就行入簽到啦。咁啊，影到呢度先。香港大球場，我而家先要見到，原來係咁樣曬草，真係整啲太陽燈照住啲草。之前仲係打晒嚟落晒雨，而家就停咗雨陰天，咁啊喺度曬啦。呢啲太陽燈都唔少錢，呢啲就係代價啦。好啦，唔好影啦，做緊嘢啦。咁樣曬草法幾多錢啊？你話電費都唔少啊。好啦，影到呢度先。講埋今日嘅工作。今日咧又睇裝修，睇上嚟，咁就入到嚟雙房，跟住就一條長走廊，都係雙房，同埋有啲係職員辦公室。今日都係咁做啦，做過噶啦1次啦，今日第2次，冇乜特別。好啦，咁啊做到夠鐘啊收工啦。就係咁噶啦，都係咁做嘢啦。好啦，影到呢度先。收工，大球場收工，一個人。當時大球場收工就一棚人嘅，因為今日都係一個人做嘢，所以收工都係一個人。好做又得，唔好做又唔係，即係好做啦。咁就 OK 啦，係做嘢梗係咁噶啦，有好做有唔好做嘅。好啦，而家收工就行翻落去維園方向，9點啦就嚟。咁啊食啲嘢咁啊翻樓。好啦，今日就影到呢度先啦，下次就睇下做邊度再影啦。呢度就東華東苑嘅車場入口啦，靜英英嘅呢度夜晚。好啦，係咁啦。